整個位啊！煎三文魚還是？呢個唔係排隊買嘢嘅咩？做啦，而家唔做少啦，做嗰啲房屋改建賣做，即係賣晒。我唔使啦，咁遠點？哦，sorry，點影？咁遠點影啫？超可愛咯！呢個好襯啊，啲手甲。上咗床，戴耳環。超級多超可愛嘅 candles 啊！呢個 pineapple，oh my god！呢個超可愛，呢個檸檬開唔到蓋嘅呢個係。坐火車，我哋今日都唔開車嘅，坐火車。去個朋友屋企集埋一齊咁啊，坐火車。拉條板出嚟，咁你啲人就上。我而家就係呢個叫做 Writers Walk 啦，咁我就行緊去呢個 Sydney Opera House，咁後邊係已經係 Sydney 嘅嗰啲高樓大廈。
翻出嚟啦。你家姐有件衫喺度賣㗎。係啊。佢上次見到有件短袖嘅 champion， 我買完佢嘅都係。多啲下氣，係影到嘅喎，衰鬼！我哋而家喺南山啊！影下個景先，喺三姊妹石啊，南山啊，雲層幾靚，仲有彩虹啊！好好彩有彩虹啊！靚唔靚啊？Auntie Betty？好靚啊！好靚啊！係嘛？係嘛？Oh my god! Another level shit, bro. Another level shit.